但係而家我冇咩嘢想講。有紙佢邊個講嘅嘢食？喂，好難用。拎出嚟啊！呢個係佢嘅嘢食。OK，好食飯。仲可以咁樣自己睇翻自己，係咪啊？好無限啊！成個嘢。嗯？我睇睇。嗰個人咧要向後咬。大家可以欣賞下呢個係慈雲山街景，呢間係麥當勞啦。個死亡時間。菠蘿。你低炒。咁我企遠啲好冇？哇！這個動作好咁問你平時食咩㗎？點解咁肥嘅？譚仔醬咧麥當勞。 ？OK。想問你平時做運動做最多嘅係咩啊？睇胸。所以你胸咁大啊？都係跑步啊！你又話係專門跑步好浪費嘅，冇嘢做。因為你做晒啦已經，推晒啦。推晒，開車。好，我哋而家要上車。